揮手的一片時，某某出生。媽媽給寶寶奉上這一生，頭一吻，開端之後或晴或暗，怎麼走就像連續劇也欠缺安穩，或者轉折佔太多遺忘，怎擁抱你，或者勇敢偏已斷氣，情人們一呼一吸相愛到底，結局或同樣，仍想將你我這麼演得更理想，如能重修好一生，不要再想，在一刻誰亦要退下場，多得你在場，多得我在場，呼吸太無常。直到頭先，我見到一個同我細佬一樣咁活潑、咁開朗嘅後生仔，我先發覺佢冇離開到，因為我細佬嘅器官已經成功咁移植咗喺8個人嘅身上，令到8個人得到重生嘅機會。一項嘅生命雖然短暫，佢留俾我嘅有好多好多嘅嘢，好似佢燦爛嘅笑容、無私嘅愛，同埋永不放棄嘅精神。我希望大家永遠都記住我細佬呢個燦爛嘅笑容。我哋仲企喺度，你睇一封信唔係應該揾我家姐嘅咩？咩信啊？既然你咁唔識得珍惜我家姐，如果佢真係同你喺埋一齊，佢都唔會開心。我真係後悔咗咁多無謂嘅嘢。封信你當我冇俾過你。係咪背痛啊？止痛藥咧？止痛藥喺邊啊？有冇好啲啊？好好多啦，唔該晒。你唔單止做咗2件好殘忍嘅事，仲有第3件，就係冇話俾我聽你有呢個病。你點知㗎？你睇過我啲信啊？係美雪俾我㗎。如果美雪冇俾我，如果我冇睇到，你就唔話俾我聽。你打算呢世都唔話俾我聽？魚仔啊，我哋兜兜轉轉嘥咗太多時間，不如我哋結婚啦。你係咪黐線㗎？你知唔知自己講緊乜嘢啊？我知啊，我一直以為感情嘅時間經營先有結果，我而家發覺唔係啊！我哋冇時間啦，冇時間再嘥啦。我淨係想以後每日都見到你，同你喺埋一齊啫。唔好再講啦，我唔會同你一齊喺度癲㗎。點解啊？係咪因為個病啊？咁你又點解啊？
係咪因為我呢個病，所以你可憐我要同我結婚啊？就算你有冇呢個病啊，我都咁中意你噶，我知你都係噶。唔係啊，我唔想再糾纏喺呢個話題上邊啊！如果你再係咁嘅話，你想搞到我會避開你嘅咋？早晨啊，宇仔。早晨，點啊？尋晚瞓得好冇啊OK 啦。一件頭，你唔係請咗假嘅咩？你翻嚟做咩啊？復工啦。你唔唞多陣嘅？誒，冇事啦嘛。喂，陣間揾你哋食晏啊。哦，晏啲見啦咁。Come in，莊醫生，誒，你翻咗嚟啊？我想同你銷假，正式復工。你翻嚟就好啦。咁呢個手術一件頭做咪得咯？呢個唔 OK 㗎，唔好勉強喎。個世界不停咁行緊，我都唔適宜停留太耐，係時候 pick up 翻啲嘢。你咁講，我信你。如果你有需要嘅，隨時同我講。點啊，標叔，傷口仲有冇痛啊？有啊，不過今日咧好好多啦。做完心臟搭橋手術，以後生活作息一定要健康，咁就好快復原噶啦。仲有啊，你一定要戒煙㗎。見過鬼仲唔怕黑咩？你識咁諗就好啦。咁你好地休息下啦。做咩啊？做咩咁樣望住我啊？冇啊，見你長完房都唔捨得走，你唔捨得啲病人啊？請假啫嘛，又咪唔翻嚟，唔使唔捨得喎。我知啊，咁梗係啦。我會安排其他同事去 follow 呢啲工作噶啦，你放心放假休息啊。有啲咩問題嘅，隨時打俾我啊。你而家請咗病假噶，應該好好休息。醫院嘅嘢你唔好理啦，等你養好個病先。其實我都唔知自己幾時先可以翻嚟。總之我哋會等你翻嚟。點解咁多嘢食嘅？係咯，酒店到會貴嘢嚟嘅喎，邊個開 party 啊？我都想知喎。邊個生日啊？喂，我生日未到喎。喂，楊聰，究竟咩事啫？陣間你咪知咯。我食先。係咪慶祝你復工啊？唔關我事啊。係咯，搞咩咧 ？call 齊人咁滯喎。哇！真係咁齊人啊！唔該晒你哋啊，幫我準備咁多嘢食，同埋叫晒大家嚟。哦，呢壇嘢原來你搞嘅，咁大陣仗係咪有好嘢宣佈先？其實今日叫大家嚟咧，我真係有啲嘢想向大家宣佈㗎。咩咧？嚟緊咧，我會請一段長時間嘅假，咁有排都見唔到大家㗎啦。所以咧，我今日搞咗個咁嘅 party 啦，咁希望多謝大家一路以嚟對我嘅照顧。唉，宇仔啊，點解你講得好似唔會再翻嚟咁㗎？係咯，你話放假放幾耐啊？其實暫時都未知啊，但我諗至少都要幾個月㗎。咁耐去旅行定讀書啊？請咁耐假，咪結婚先，同邊個啊？喂，乜你哋撻着咗嘅咩？唔係有埋餡啊嘛？好啦，大家唔好估啦，不如我開估咧。其實我請咁耐假咧，我唔係去旅行，亦都唔係讀書，更加唔係大家所講嘅結婚生仔。其實我係患咗脊椎內腫瘤，所以要做手術接受治療。點解會咁嘅？你發現咗幾耐啊？證實咗㗎啦。係咯。大家唔好咁擔心喎，其實我冇嘢㗎。范志岳醫生即係我阿爸，同埋麥菲醫生已經答應幫我做手術，所以我知道我一定冇事㗎。大家都知道 Dr. Mac 同埋范爺都係呢一科嘅權威，今次佢哋破天荒聯手合作，一定會成功。我哋咁多人支持宇仔，宇仔就冇事嘅。梗係宇仔，你會冇事㗎？會冇事嘅，加油！放心啦，我梗係知我冇事啦。大家唔好講咁多啦，不如食嘢先啦，啲嘢凍晒啦。嚇，食嘢。喂，你仲喺度做乜嘢啫？行啦！去邊啫？唉，梗係揾阿魚仔啦！而家有病在身啊嘛，你做到發晒吽竇咁，快啲去陪人哋啦！佢都唔想我陪佢。喂，人哋點樣對你啊？視網膜脫落嗰個都睇得出啦。佢而家係脊椎腫瘤啊，唔係一般傷風感冒啊。
佢點會唔想自己中意嘅人喺佢身邊陪佢啫？嗱，如果你係男人咧，你快啲去表示一下，冇講咁多，就諗下。喂，我見到佢又點啫？佢諗咩？你兩個知咩？我同佢求婚啊，佢都拒絕我啊！喂，點解會咁樣㗎？我好清楚佢個病係咩一回事，我好清楚點解佢要拒絕我。佢唔係話對我死心，又或者嬲我太遲先識珍惜啊！如果係嘅，我知點做啊！個事實係，佢要面對呢個病，佢要面對手術之後嘅療程。佢啱啱先認翻佢親生嘅阿媽，同美雪嘅關係啱啱先好翻啲。佢而家好痛苦㗎，我再逼佢，我俾好大壓力佢㗎。但係你都唔係就咁坐喺度咩都唔做先得㗎。我都好想知我究竟可以為佢再做啲乜嘢啊！我頭先睇翻晒佢寄俾我嘅信，我覺得自己好冇用。喺我最失意嘅時候，佢諗盡辦法去幫我。但係而家佢有事，我咩都做唔到啊！我淨係可以坐喺度，我連用力捉住佢嘅手嘅勇氣都冇啊！算啦算啦，諗唔掂咪唔好諗咯。橫掂我都仲有1個月空窗期先知道自己有冇中招，可能行先個係我咧。喂，唔好講啲咁嘅嘢啦。你借我哋過橋避開人啊？喂，而家 Benjamin 咁，你自己有冇驗下？驗咩啊？我同佢冇嘢㗎。咩冇嘢啊？你哋唔係拍緊拖嘅咩？佢之前仲追你㗎。幾時候同佢拍拖啊？我同佢食過2次飯咁大把咋，你哋咪亂講嘢啦。早晨。早晨。芬姐。我要個早餐 B 轉通粉熱啡小奶，唔該。OK， 冇問題。你唔驚咩？坐過嚟。驚你食得太多，食埋我嗰份啊？少少㗎。你知我講咩嘅？我知，不過我唔係嗰種女人喎。有事嗰陣就一腳踢開你，用我大聲公用嚟劃清界線。我哋真係食過餐飯，睇過場戲咁大把㗎咋，搞到人哋好似我未亡人咁樣，我都唔好意思啦。嗱，你哋聽到啦，我同佢食過餐飯咁大把咋，你哋以後唔好將我同佢扯埋一齊嚟講啦。你食飽啦？冇胃口。咁大嘥。喂，你唔驚咩？驚你傳染俾我。HIV 咧就係冇因為食人哋口水尾而傳染嘅。你都係醫護人員嚟㗎，咪連嗰少少常識都冇係咪啊？你唔要㗎啦嗬？你要咁樣諗我冇辦法，但我真係要翻啲錢啊！我當我求下你啦，好冇啊？喂？發生咩事都好啦，你揾個電話嚟催都冇用㗎。冇事嘛？我仲以為你唔會再理我，點解你仲會關心我？做醫生又點可以唔理自己嘅病人呢？我連累到你。咁我做得呢一行，就預咗有呢個風險㗎啦。嗰啲咸豐年前嘅嘢就唔好再提啦。你發生咩事啊？係咪因為你個病？愛滋病帶菌者，係人一聽見都驚。我男朋友都知道，佢唔單止連一句安慰説話都冇，佢仲將我所有嘅錢都拎走埋。最慘嗰筆錢唔係就係我㗎，係我同我 partner 㗎。盤生意啱啱先上軌道，我點樣同 partner 交代啊？我諗你應該同你個 partner 講聲先啦。如果個男人都係唔還翻錢俾你嘅話，我諗你要考慮報警。冇嘢係解決唔到嘅，
呢個時候你應該顧住自己身體先。冇諗到喺呢個時候你仲會安慰我，對唔住，對唔住啊！算啦，我都放低咗咯。你都應該放低啲唔開心嘅嘢，好好地顧住自己嘅身體。收工啦。係啊，你都就得啦。你今晚得唔得閒啊？今晚做乜事啊？想獎勵下你，請你飲。有人請，好啊。我今日見到你同 Bonnie 一齊。今日點咧？冇咩啫。我估你已經原諒咗佢。我仲見到你安慰佢添。不過我有啲好奇，點解忽然之間你可以原諒佢？話晒之前佢累到你咁慘，佢而家仲有機會傳染 HIV 俾你。我呢排成日都喺度諗，如果份報告出咗，我真係感染 HIV 嘅話，我會點？我做醫生醫人啫，但係點解要我感染 HIV 啊？有時仲會諗到瞓唔着，一直係咁諗到天光。但係突然間有一朝早，我發覺原來自己真係浪費咗好多時間。3個月嘅空窗期，我就係咁樣白白咁浪費咗2個月。冇人會知道自己仲有幾多時間。咁既然有時間咯，點解唔好好去珍惜？嘥時間去嬲另一個人，其實真係好無謂。你係咪諗起魚仔？我係話一件頭啊！佢之前唔知道件事就話啫，但我都已經通晒水俾佢，佢應該都知道㗎啦。佢竟然咩都唔做，都唔知佢想點。其實你有冇諗過，唔係一件頭唔想做嘢，只不過係你家姐唔肯接受佢。一件頭只不過係唔想喺呢個時候俾壓力佢，所以先咁做啫。一康又啱啱先離開冇幾耐，魚仔又發生啲咁嘅事，其實一件頭都好慘。係因為我白白浪費咗佢哋好多時間。如果佢哋最後佢哋2個唔可以喺埋一齊嘅話，我會覺得好內疚。順其自然啦。我哋唔係一齊翻去咩？我今晚應承咗媽咪翻去陪佢啊。李雪，咩事啊？不如我 call 的士兜埋你啊！唔使啦，都唔信啊。幾個的士司機好熟㗎，有我知道。做咩啊你？古怪怪咁嘅，你唔捨得我？我可唔可以約你1個月之後再喺度認我？等我1個月啦，可唔可以？我約你1個月後喺酒吧見。放鬆啲啦，冇事㗎。聽日就會知結果。如果我冇得做醫生，我都唔知我可以做啲咩。我好有信心，你一定冇事㗎。你咁有信心？我真係有打嗰條友。總之你信我啦。你仲記唔記得我哋以前讀書嗰陣等放榜，又係好似依家咁樣喺個海邊度等到天光？咁係你份人騰雞啫。每次驚過唔到關嗰個係你，我成績咁好，從來都未驚過。不過今次，如果再俾你揀多一次，你仲會唔會喐手打佢？唔係會唔會，係忍唔忍得到？我而家諗起條友，我都想打佢。
不過鬼叫我哋係醫護人員咩？經伯由中風昏迷到而家，我心都好唔舒服。起初我真係以為佢哋咁孝順，等我仲幫口勸埋經伯一番。經伯搞成咁，我覺得自己有好大責任。你都係想盡你做醫生嘅本分啫。你放心啦，天有眼㗎。我收到消息話藍建偉佢俾人發現佢為咗搞結婚虧空公款，依家仲俾人告緊。佢俾人告？佢咁不孝，天自然都會收佢啦。所以你唔使擔心喎。佢依家都自身難保，佢邊得閒再告你啊？唔怪得自己咁老定啦。記唔記得 Form 7嗰年，我哋都海邊度等放榜啊？記得啊。咁你記唔記得自己戴咗頂好大嘅草帽啊？嗱，楊沛聰，你應承過我，絕對唔會再講起呢件事㗎。咁你拉日飄日戴住頂大草帽，跟住俾風吹落海，咁搞笑嘅場面，咁好難唔記得㗎喎。講啊嚇！喂，你成日都信呢個嘢？不經不覺都識咗你20幾年啦。你記唔記得 Form 1嗰陣咧，有個男班長暗戀你啊？喂，沖醒啊！幾點啊？就7點啦，你夠鐘返醫院聽判決啦，遲到啦！係啊。唔好意思啊，莊醫生。你知唔知今日係醫院內部聆訊出結果啊？我知道。你明知你都遲到，即係唔 care 個結果咯。你係咪唔想做醫生啊？唔係啊，對唔住莊醫生。今次件事我同上頭解釋咗，希望你唔好再有下一次。呢個係聆訊結果，你自己睇。我哋商量過，覺得今次嘅事件係情有可原，再加上對方嘅家屬唔追究你，我哋醫院亦都唔會作出處分。不過你要記住，下不為例。我知道㗎啦，莊醫生，多謝你啊！我覺得你應該多謝幫你辯護嗰位同事。我知㗎啦，冇嘢啦，翻出嚟啦。多謝晒，莊醫生，我俾心機㗎啦。點啊？梗係冇嘢啦。死得仔啊！全醫院都知啦。細佬，家姐，你內部聆訊點啊？結果點啊？我冇事啊，我可以繼續做醫生啊！真㗎？咁就好啦。咁你而家冇事，係咪即係可以陪我入手術室？梗係會啦，我應承過你㗎嘛。冇事就好啦。不過下次啊，唔好再咁衝動啦。OK， 手術室 ready 㗎咯我諗到陣間要開刀咧，我真係驚到鼻哥窿都冇肉啊！我同你講過啦，你呢個咧係微創手術，唔係好複雜嘅啫。嗱，我哋會喺你嘅腰嗰度咧，大約開一個1.4 cm 左右嘅傷口，然之後咧再用顯微鏡儀器咁啊刮走你突出嚟嗰啲組織嘅啫。但係我呢生人最怕就係開刀㗎。好啊，唔好開刀啦！所有茶餐廳嘅粗重功夫咧，等我一個人做晒。不如我索性就同佢離婚啦，揾個做得嘢嘅人啊，嫁佢出去算啦。我只不過係咁講啫，但係我冇話唔做手術啊。大件事啦！你哋幾時？快㗎啦，下個禮拜。嚇？下個禮拜做咩啊？下個禮拜結婚咯！哇！呢兩個神神秘秘玩地下情，一嚟結婚啊！一睇咧就係奉子成婚。係咁嘅，我哋協議咗㗎啦。如果有 BB 嘅話咧，我哋就會即刻結婚嘅。不過真係估唔到咁快咯。不過最估唔到嘅應該係我哋咯。恭喜晒喎！恭喜晒！恭喜生，恭喜晒你啊！多謝，一箭雙雕。你仲未揀定添啊？講咁嘢啫。咩未揀定啊？乜仲要揀？梗係唔係啦？我一識你就揀定你㗎啦。
啊，不過有樣嘢咧，真係揾琪琪你幫手先得啦。你又揾我幫你整嘢食啊？唔係啊，要揾你幫手做我姊妹啊！佢個兄弟方姨啊，話指定要你做姊妹，佢先肯幫手喎。原來啱到陳聰，仲有你。邊有啫？人哋仲係 single and available 嘅。喂，好難講啊！有人版俾你睇，可能下個到你咧。方姨叫佢小心啲先啦。你考佢啦，有中計啊！你啊，你以為合格咁就過碌骨㗎啦？冇得傾啊！今次我點都要罰你㗎啦。當我今晚收工翻嚟，先決定點樣罰你。我唔講啦，我要做嘢啊！教細路仔咧，就唔係下下靠惡㗎。阿龍就英文測驗啊，得60幾分咋，佢就嚟考升班試㗎啦。如果我唔罰佢啊，你想佢留班啊？之前我同佢温書，次次都攞100分，今次分明就係你唔識教龍仔，先退步咁多啫嘛。我唔識教仔，佢係我個仔嚟㗎，你係佢邊個啊？咁緊張佢？就算佢唔係我個仔，我都想佢好。你係人哋老豆嚟㗎，係咪應該諗個好啲嘅方法去教佢咧？睇下你啊，你幾緊張阿龍仔啊？你直頭啊，當阿龍仔好似自己個仔咁。如果你真係緊佢啊，你應該上去同佢補習。我想㗎，係你唔中意啫嘛。我中意㗎，係你唔中意啫嘛。你對我又唔係冇 feel，又唔係唔錫阿龍仔，我硬係唔明白點解你唔肯做阿龍仔阿媽。我錫佢，我中意你，同我做唔做你老婆，做唔做龍仔後母係兩回事。我講極你都唔明啊！我咩唔明啫？你嘅所講同所做啊，同做阿龍仔阿媽有咩分別啫？我梗係唔明白，你啲女人諗啲乜嘢嘅？你咁大男人，梗係唔明㗎啦！你從來都冇試過響我個角度去諗下。咁你係咪喺我角度去諗？你係咪喺阿龍仔角度去諗啊？你覺得佢冇咩而家？冇咯。我仲以為邊個喺度咁嘈添，又係你兩個大細路。我冇同佢嘈啊，係佢蠻不講理。我蠻不講理，你讀書又多過人，道理又唔夠人講。呂小姐，陶嘉敏。好啦好啦，一人少一句啦。明明大家都着緊對方嘅，點解係都要嘈到收唔到聲先得㗎？係咯，你兩個拗嚟拗去都係啲字眼問題啫。阿龍仔不嬲叫開你做敏姐姐，你都冇反感㗎。我都唔明白啊，點解你又咁執着？姐姐同媽媽有咩分別啫？我就係咁執着㗎啦，唔中意就算。你睇下佢，你睇下佢咩態度啊？係呀，算啦你，我哋已經出晒口術幫你啦，你仲咁多聲氣嘅？好啦，而家抹晒面啦，你話點算？冇計㗎，佢又係咁揾辦法啫。咁啊唔係咁講啊，佢又冇錯㗎喎，俾人叫阿媽同叫姐姐又真係爭好遠嘅。你自己諗下，你俾人叫哥哥同伯父啊，個 feel 都唔同啦。話人執着喎，你自己唔執着啊？子瑜一直食住激素嚟控制病情，暫時佢嘅情況都算穩定。但係如果佢雙腳開始冇力咧，就要即刻幫我開刀。子瑜係我見嘅病人當中最快接受到自己有病嘅一個，佢能夠面對到，我相信你兩位都可以。就咁決定啦。啊，另外今晚你有咩做啊？因為我哋屋企個老工人今日生日，今日子瑜咧就係叫我約埋你過去一齊慶祝。唔好意思，今晚我約咗我老公撐台腳，你同我多謝子瑜。OK， 唔緊要，下次啊。好。咁你今晚有咩做啊？一齊食飯。子瑜佢希望人多啲、高興啲、熱鬧啲。有得食我梗係唔會拒絕嘅，況且我都想探下佢。小姐生日快樂！多謝。我唔知你中意乜嘢啊，我就買件外套俾你，睇下中唔中意先。你哋同我食飯，我已經好開心啦，想買嘢喎。要嘅。就係想你開心咯。妖姐中唔中意啊？哇，好靚喎！好威啊，好威啊！中意咧，好啊！不如我同你哋影幅相啊。等等先，阿爸、媽咪、uncle， 不如我哋影張全家福啊！好啊！一件頭，你揸機。但係嗰啲大合照唔係話等切蛋糕嘅時候先一齊影嘅咩？有乜所謂啫？開心咪影咯。好，一件頭揸機。影下先。唔該。喺邊度影啊？後邊好唔好啊 ？OK， 好。嚟。做咩叫你男朋友揸機啫？叫佢一齊埋嚟影啦。姨姐你又嚟啦，雖然我都想佢哋係。我冇記錯到噃，小姐係好中意佢㗎。係啦，妖姐，唔理你有冇記錯啦。今晚你咁想有男朋友喺身邊嘅，咁就叫個男朋友過嚟影咯，好唔好？男朋友過嚟影啊！唔該你，唔該。好，3、2、1。
好，唔該。唔該晒。睇下先，睇下先，清唔清楚？得唔得啊？好靚啊！我要睇。好啊，嚟。於姐啊，嗱，今日就你生日啦，咁啊俾個機會我服侍翻你。你想食啲乜嘢啊？我幫你攞啊。小姐啊，你唔舒服，唔好周圍走啦。哎呀，今日咁開心，做乜講埋啲唔開心嘅嘢啫？嗱，你唔講嘅，我隨便攞㗎。於姐，你俾佢服侍下你啦。係啦。冇攞唔多啊。係啦，洗乾淨嘅手先攞。你冇閃啊？隻腳冇力。唔係線針啫嘛。真嘅。梗係啦，我自己都係醫生嚟㗎，我點會唔知喎？我唔同你講住啦，我要快啲洗手，攞嘢俾於姐食啊。如果隻腳真係冇力咧，要馬上話俾我或者師傅聽。知啦。陣間有冇嘢做啊？如果冇嘅，陪我兜下風啊。好啊。呢度夜晚都幾靚㗎喎。係咩？做咩啊？頭先食飯好好地㗎，而家變翻黑面神啊！我覺得冇咩值得開心咯，你覺得有咩？做咩啊？你想講咩啊？唔係我做咩啊，係你做咩啊？你一啲擔心都冇咩？你明明好擔心好多嘢煩㗎，喺屋企人面前做乜扮冇事啫？你傻㗎？我冇啊！你真係冇諗過，萬一手術唔成功會點咩？冇，我唔會咁諗。你可以唔諗咩？萬一手術唔成功，傷心嘅唔止你一個，仲有幫你做手術嘅人，即係你阿爸，佢會好內疚，分分鐘面對唔到自己㗎。萬一你手術失敗，你會變成癱㗎，會變成屋企嘅負擔啊！咁於姐點啊？佢係腦退化㗎，仲要照顧你，擔心你啊！你啱啱先乜你親生嘅阿媽同細妹，佢哋會好傷心㗎。仲有啊，你冇可能做翻醫生㗎，你真係冇諗過咩？你唔驚啊咩？你講得咁我唔使聽啊！你唔係驚佢怕我講啊？係啊，我好驚啊！我真係好驚啊！咁我驚可以點啊？我係咪可以唔做手術啊？我係咪可以冇呢個病啊？我唔想成為佢哋嘅負擔。點解你要拆穿我？點解你要拆穿我？點解要講出嚟啊？我唔想聽啊！我唔想咁啊！我唔要成為佢哋嘅負擔啊！我唔係想逼你，我見到你扮冇嘢，我真係好心痛。你放心啦，好多人會陪你走落去，包括我。大家望住鏡頭啊，影一張開心啲。嚟1、2、3，笑。OK，嚟 keep 住嚟喺度。伴娘咧，影翻張好嘛？多啲嚟望住鏡頭笑，開心啲。嚟1、2、3，耶！新郎新娘可以補下妝先，咁多位兄弟姊妹可以唞下㗎啦。小心啊！估唔到阿 Wing 會咁早結婚喎。我都估唔到我會做伴郎啦。平時阿湯圓都好似唔係當我係 friend 咁。我叫阿 Wing 揾你做嘅。真係？你自己估下咯。多謝。恭喜晒！耳仔，多謝你耳仔，多謝。多謝你啊！咦，飯嘢咧？哦，我阿爸啱啱有個手術要做，佢叫我嚟恭喜你哋，話遲啲請你哋食翻飯喎。哦，我請係點話？
啦，我最希望咧同佢有機會同佢學嘢咋。啊，咁識把握機會嘅，你使乜人教啊？冇人教佢㗎，一樣娶到個靚老婆，係咪？郎才女貌，天作之下。做咩望住我？我走光係嘛？唔係啊，你今日好靚啊！咁即係我平時唔靚啦。哇，好肉麻你哋！你咪笑啊，可能好快就到你哋㗎啦。喂，套西裝可以着多次啊，唔使嘥添啊！人哋都未正式接受佢。我未正式接受，唔係話唔接受你喎。琪琪啊，我認真㗎。哇！我會努力咧喺事業上做啲成績俾你睇㗎。方姨啊，你放心啦，琪琪早就放咗風俾我哋班姊妹聽，叫我哋唔好同佢搶花球㗎啦。真係啊！我冇講過啊！你怕咩醜啫？得㗎啦，啲嘢做啊，你爭到啊！加油！一件頭，喂，咩你咁遲㗎？吉姐做到咗啦，佢好似去洗手間啦。伴娘，一件頭。喂，你仲喺度傾偈嘅？楊總開咪叫我哋入座啦。咁你自己搞掂啦嚇。婚禮即將開始，請各位親朋戚友、叔伯兄弟盡快就座。今日好熱鬧啊！啊係啊！難得咁齊人。多謝各位嚟臨阿邦同埋阿 Wing 嘅婚禮。不如我哋首先有請呢一對新人進場先啦。大家俾啲熱烈嘅掌聲歡迎佢哋。喺兩位未正式成為夫妻之前，我有責任提醒你哋。雖然你哋嘅婚禮冇世俗或者宗教嘅儀式，但係你哋本人同埋在座每一賓客當眾表示對方成為你哋嘅配偶，並此簽子為實。之後，你哋就會成為合法嘅夫妻。可以開始。我有請在場各人見證，我湯漢邦願意你邵穎為我合法妻子，無論富貴貧窮、快樂悲傷、健康疾病，我都願意一生一世愛你、守護你，終身不渝。我請在場各人見證，我邵穎願意你湯漢邦為我合法丈夫。無論富貴、貧窮、快樂、悲傷、健康、疾病，都願意一生一世愛你、守護你，終身不渝。Sorry， 對唔住，唔好意思啊，我想問，可唔可以即場幫我哋做個見證啊？我要娶佢。係時候做嘢啦。
魚仔真係好奸情。你唔好咁啦，今日係湯圓同埋阿 Wing 嘅婚禮啊！我唔想再等啦，我想同你結婚啊！我哋冇時間再等啦。先生，唔好意思，咁樣唔啱規矩嘅，同埋喺法律上都唔會認可。我知，根據法律程序，我冇可能喺度吹范子瑜，但係我想在場咁多位人士幫我做個見證，唔該你借俾我。我將一件願意你范子瑜為我合法妻子，無論富貴貧窮、快樂悲傷、健康疾病，都願意一生一世咁愛你、守護你，終身不渝。你仲猶豫啲咩？你驚我後悔？你驚我一時衝動？你驚我要一世照顧你？結婚嘅誓詞，如果只係循例咁讀出嚟係冇意義嘅，一定要實行落去。後生嗰陣又靚又健康，當然愛啦。但係當對方年紀漸漸咁大，又老又醜，越嚟越多病痛，甚至乎睇住對方老死，唔通咁就唔愛咩？既然將來唔會離棄對方，而家都應該一樣。如果因為對方有病就唔愛嘅，就唔係真正嘅愛。冇人知道生命嘅長短，就算我哋做醫生，都唔可以保證自己長命百歲。所以結婚誓詞裏邊冇話到要保證白頭到老，但係就要保證無論健康疾病都要喺埋一齊。你明唔明？范子瑜，我再問你一次，無論健康疾病，你願唔願意同我不離不棄，終身不渝啊？新一章怎可是你我分開？可否改寫得像你我當初？還相愛，只可惜想責難逆轉。